今日6月25日就介紹一下空巴格。哇！門口已經有個警察紙牌。咁空巴格都係一間平價嘅類似係家品超市啦。睇下啲大蛋10隻2磅。咁有啲洗頭水啊，門口有啲嘢食賣嘅，之後就有啲洗頭水、洗衣液啊、牙膏啊，99片嘅其實嗰啲高露潔啊牌子嗰啲。咁呢啲唔知咩牌子嘅，50幾片都有嘅。咁有啲漱口水啦，老花眼鏡、棉花啊，好多藥都有得賣嘅呢度，感冒藥之類嗰啲嘢。咁而家熱啦天氣，咁有啲風扇都係10.99嘅啫。好似都幾抵玩啊！我之前買都要差唔多折咗都要差唔多10磅到，但係原價都要差唔多18、19磅。咁有衫賣啦，有啲游泳啊或者喺花園度加個泳池仔嘅嘢賣啦。咁 BBQ 就有好多炭賣嘅呢度都係4-5磅到，即係40零50蚊啦。咁呢度啲拖鞋嗰啲就3磅幾一隻嘅，或者2磅幾都有嘅。咁戶外凳啦，呢啲張都要長啲啊。花園用品啦，玩具啊，有啲油漆用品啦，書籍啊，玩具啊，呢啲家品類啊。衣架啊，掛鈎、杯、寵物嘅貓狗糧嗰啲都有嘅呢度。咁大包薯片啦，啲家品類相架啊、地氈啊、裝飾品啊。如果暖氈都冇減到價喎，都要差唔多18磅。啲貓糧呢啲啊，呢隻沙咧就淨係清屎嘅啫，啲尿就會索咗落去嘅。咁1個星期至2個星期到就換晒就可以啦，就唔好似豆腐沙咁樣換嘅。咁就亦都唔會凝結嘅呢啲沙。咁呢啲貓貓中意食嘅零食啊，呢隻係香草味嚟嘅。咁有啲貓糧用品啦，貓狗糧、貓砂啊，啲工具啊。拖板啊，呢啲貓狗嘅衫啊、網球啊，咁呢度就嘢食區啦。咁都叫平嘅有啲嘢係咯，你睇到都係10幾蚊，即係磅幾啦。咁薯片1個半到1包啦。3蚊2包，咁好多超市可能3個半2包，或者5蚊4包咁都差唔多價，其實都係。而家幾多薯片種類？哇！呢隻好似吸引喎，1磅嘅喎。99片。好，係咁多。仲有一樣嘢，
就係呢度嘅電池都較為抵玩嘅。呢係6.99啊 AAA 70粒啦，48粒裝，咁叫做平㗎啦喺度嚟講。咁有啲就係少啲㗎啦，係啦，呢啲就3.4 18粒裝。咁有其他電池款啦，咁但係金霸王呢啲咧就12粒嘅話就5.99。好啦，係咁多啦。咁呢啲能量包都係99片嘅。好啦，係咁多。